嗰陣我媽咪成日睇嘢都蒙查查，醫生話佢情況已經嚴重到要即時排期做手術，佢真係好擔心，唔知點算好。於是我就同佢講，不如你飲寧夏紅試下睇下幫唔幫到手啦。好開心，飲咗半年之後，媽咪再翻去覆診，醫生同佢講情況已經好轉咗，暫時唔需要再做手術，仲問佢呢半年裏邊做咗啲咩添。我真係好感恩寧夏紅可以幫到媽咪。我咧幼稚園高班嘅時候咧已經戴眼鏡㗎啦。以前咧就算戴咗眼鏡咧，離遠望嗰啲巴士號碼咧我都睇唔到，唔係好清楚嘅，要架巴士去到前邊先會見到。咁前幾年開始咧，仲發現隻眼咧有啲飄下飄下嘅黑點出現喎。咁朋友咧就介紹我飲寧夏紅啦，飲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發覺睇嘢咧，哇好清晰乾淨咗，嗰啲飄下嘅黑點咧就冇咗添。而家咧，連遠處嗰啲廣告細字咧，我都睇得好清楚。我真係覺得咧，好意外，好驚喜。我估唔到有呢個效果。我爸爸咧本身得返一邊眼睛有視力嘅，而且咧嗰隻眼嘅眼壓都比較高，所以睇嘢好容易攰同覺得唔舒服。但係自從佢飲咗寧夏紅之後咧，連醫生都話未見過佢眼壓指數咁好。佢自己咧都覺得個視力咧好過之前啦，睇嘢又冇咁攰。咁佢自此咧就肯一直咁飲寧夏紅啦。